我哋而家去揾翻嗰個軟件下載先。咁你如果你用 Android 手機或者用蘋果手機嘅，或者用平板電腦嘅，只需要翻去個 Store 裏邊呢，去揾 Smart Life，SMARTLIFE，見到呢個，撳呢個，咁係下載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哋要講一講咧，如果 Apps 點樣可以咧重新咧去連接個 WiFi，冇長撳佢。係啦，有5秒6秒到啦，就會見到咪斬緊嘅。而家係咧要再撳多次喎。咁咧佢嗰個咧 WiFi 嗰個 logo 咧就會咧慢咗嘅。咁而家咧就係正式係可以係接駁個 WiFi 噶啦。而家我哋而家開始要接駁個 WiFi 嘅，咁我哋咧新增嘅設備先。咁我哋開部機開藍牙嗱，即時見到啦，部機度啦。咁喺呢度咧接駁我哋公司嘅 router WiFi，咁喺屋企都可以噶啦。咁啦，我哋而家接駁中咯喎。咁你要等待連接佢嘅，大概3至5分鐘嘅。